金剛經提到嘅應無所住而生其心，呢句話表達咗，無論我哋喺修行或者喺生活當中，都應該覺知每一個念頭，但亦都唔執住每一個念頭。就好似一杯水咁，只需要啦，讓沉澱物慢慢去沉澱，咁樣啦，我哋清淨自性嘅覺性就會慢慢顯露出嚟啦。當念頭一升起嘅時候啦，我哋啦都會不自覺地啦分辨是非對錯，批判喜怒哀樂。面對外在嘅人事物，我哋嘅大腦啦都立刻開始去編織各種嘅故事，我哋嘅心隨之而脫離咗當下，習慣跟住妄想四處遊走。呢個時候啦，我哋應該要做啦，就係唔好俾我哋嘅思維帶住我哋走啦。我哋立刻回到當下，將我哋嘅注意力集中喺我哋嘅呼吸上面，其他嘅都唔好再諗。正如古人所揭示嘅，心性本來清淨無生，只因接觸外境才產生種種念頭。如果我哋唔執着於外境，其實妄念就自然會消散。所以啦，當我哋身處外境嘅時候，咁我哋要時時觀照自己嘅內心，停止抱怨、批判同埋恐懼，透過專注我哋嘅呼吸，錨定當下。此時我哋就會發現啦，呢一啲煩惱啦，都只不過係虛幻嘅念頭。如果我哋知道係幻象嘅，就唔會再俾呢一啲束縛住。學會接納眼前嘅一切，與自己真正去和解，就能照破虛妄。我哋要明白啦，我哋與所見到嘅一切啦，本來都係一體嘅，而自己啦係唔會同自己去過唔去噶嘛。咁所以啦，我哋學會唔執着每一個念頭啦，煩惱同埋恐懼就自然會消失，內心就會回歸圓滿同埋美好。咁我哋自然會活得通透同埋自在嘅啦。